自我介紹一下啦。咁咧師傅咧都會叫我做陳同學嘅，咁大家都可以叫我做陳同學。咁佢係蔡師傅啦，係劉師傅啦。咁我哋3位咧都係師傅嘅學生嚟嘅。就款式嚟嘅，通常師傅都畫3寸半至4寸，咁就係中腰線嚟嘅。好，呢幾條咁樣嘅橫線畫好咗之後咧，開始畫直線啦。可能有啲線我哋都會一陣間保留翻嘅，即係譬如呢一個橫咧，就係、通常攞2寸啦，就係講呢個袖圈嗰個最闊嗰個位置。咁呢一個就係個領嗰個領環，咁就3寸半嘅師傅拎呢度落嚟3寸半，呢度落嚟3寸半。好，咁所有橫線畫好咗之後咧，開始畫直線啦，師傅。直線咁當然咧就係呢度要拎個直角線啦。OK， 呢一啲咁所謂省咧，就係令到件西裝有冇型啊？拿幾多？你一隻手立咗佢，件衫咪瘦咗咯，係咪？呢一個唔可以太即係攞太盡嘅，最盡咯，可能3/4啦。即係男人嚟講啦，女人就另計啦。咁通常我哋呢度半寸至4/3啦。咁我哋預咗呢一個位先。好，呢個都可以講一講咧，就係舊陣時師傅咧。就會畫尖佢嘅，即係呢邊畫尖佢嘅咁窄。咁但係經過師傅多年嘅改良之後咧，佢就認為呢個係呢個闊度同呢個闊度係一樣，即係直啦，畫直。咁而家就可能興好大個圓啊，咁嘅樣即係好大個圓啊。呢個師傅 OK， 件衫會展開嘅，令到佢件衫咧都係有一個收縮位，好省咗嚟呢一度。好，就呢個樣。你會見到新書裏面或者舊書裏面咧，呢條線係可能係黐埋都未嚟。咁呢條線究竟黐埋啊？定係咁樣分開咧，就睇你嗰個人嘅座圍啦。如果佢座圍好大嘅、好肥嘅，咁你就要多啲布啊嘛。咁你咪畫到佢黐埋咯。如果唔係，嗰個人好瘦嘅，咁你咪分開佢咯。即係個領係咩型咧，就好講嗰時流行啲乜嘢嘅師傅咧，通常啦3寸左右啦，即係襟角線垂直呢度3寸左右啦，呢度可能1寸半啦。OK， 咁就畫咗個襟型，然之後咧將啲線連埋佢啦。呢個係個領會好，咁就開始到後腹啦。好，覆咗幾條線啦，然之後咧呢橛幾長？即係後腹啊！呢一個位置到中腰究竟攞幾長咧？一般人就係前面減指口。而家呢個16，而家16啦，減半寸嘅。師傅就當普通人啦，係有少少停號。咁就15寸半嘅，咁你拍翻嚟15寸半 ，OK， 就會係呢一條橫線 ，OK， 好啦，背啊，或者一個人平胸啊，一個人係正常嘅背脊係幾長嘅話咧，就好決定喺呢一條線嘅長度裏邊。咁嗰度個展覽嗰個展板度係會有教嘅，係啦，會有講到。咁呢個長度決定咗之後啦，上嚟1寸，就係個領嗰個成件衫最高點啦。OK， 畫晒呢啲嘅橫線之後，開始直線啦。咁當然就係俾翻嗰個
成件衫咯，想佢去到邊一度？呢度直噶嘛，呢度斜噶嘛。咁你最盡嗰個點係呢一度咧，咁就呢一度度到啊。哦，如果唔係嘅，你一隻手係擺斜咗，我咁樣度，咁佢呢個橫就咪會闊咗咯，成個靚窩喺邊一度 ？OK， 得到咗呢一條線，呢一個最高點之後，就畫到佢邊斜啦。好，然後座位，通常咧，假使間呢個係6寸4/3啦，下面就會7寸4/3啦。咁當然畫完，我哋咁樣叫純粹畫順佢啦，啲線條係順嘅，唔礙眼嘅，冇彎彎曲曲嘅。畫順咗之後咧，我哋先至再用尺去量翻究竟成件衫同我度身嘅嗰個客人個身體究竟合唔合嘅？如果唔合嘅話咧，譬如佢想瘦啲，我哋就會喺畫翻順成嚿嘢啦。呢度弧幾多？4/3，一半。呢度咧其實都係要直角嘅，有少少。OK。呢度係一個指口嚟嘅，所以佢會褪咗少少入嚟。好，就好。咁我剪咗落嚟之後咧，就會得到咗2塊完全一樣嘅布啦，係咪 ？OK， 完全一樣嘅布嘅時候，我啲線啊，我畫落布度，咁咪淨係得呢一塊布有線咯，係咪？下面嗰塊布有冇線啊？冇。咁點樣做咧？我哋咧就會叫做有個方法叫做打線釘，有皮膚啦。呢一個咧係人嘅骨，你個骨骼係點樣咧？就定型咗你成件西裝係乜嘢嘅款㗎啦，即係嗰個身形飽唔飽滿啊，或者點樣？全量針一下。咁其實有好多種打法。通常咧，我會用一隻手掌嘅位置去開始，因為呢一個位置咧，我哋仲要放嗰個黏黏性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可以畫個線圖咧定得咁高嘅咁樣。咁我呢隻手其實我心裏有數，一般係7寸半。咁大概1寸1/4到1針啦。如果我今日我試下，呢個輕輕逗一逗佢，摸一摸佢，究竟佢滿唔滿堂，咁就相成先。重新望一望啦，呢個部分遮啲，盡量啊，睇下先。咁然之後呢度喺度嗰個線啦，咁樣做落去啦。我哋做到開袋呢一個位咧，我哋要轉一轉彎嘅，因為我哋之後咧會喺嗰個前散嘅3/4呢個位置咧就開袋。咁我哋避免車袋時候嗰個線會斷咧，咁我哋要避免拱起咗啦嘛。點樣將一個拱起嘅嘢，然之後你又要再鋪塊布上去固定佢，而合成一個一體，冇。而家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定咗線啦。咁第一條線咧就上下，由呢度轉細，咁樣落去。塊布咧喺入邊定咗紅線長咧。咁而家第3條線咧就喺呢個嘅襟膊線啦，對入1寸，咁樣一直做落去。咁第4條線咧就喺個中腰線呢一度咧，定住塊膊布圓咧走翻上去。咁其實可以好多方法去定嘅，但係我哋核心要知道佢點解要放喺嗰個位嗰度線，佢原理喺邊度，有冇做多有冇做少。咁呢個係做落學嘅呢一個關鍵啦。咁我哋其實做呢 part 我可以再拓再推移下都 OK。咁但係嚟緊咧，我哋就即將咧，師傅會示範呢個技法。大家可以 feel 下直紋啦，
橫紋啦同埋中紋嘅位置嘅分別啦。嗰個要試啦，嗰個要預先試啦。如果你係純軟縮嘅，就軟縮咗先落。之後咧就會叫做扎試身啦。翹襟係一個比較後嘅步驟嚟嘅，即係呢啲咁樣嘅線咧就未有嘅。扎試身就係想將一件醫學啦套落嗰個客身上試一次，睇下佢啱唔啱身，有咩地方要改。要改嘅話，改完之後咧，我哋就真係可以剪其他，即係譬如袋蓋啊、手巾袋啊、里布啊、翹襟啊等等嘅動作嘅。有胸型響嚟，呢一度會有一條大條啦，呢一度會有一條大條啦。咁我哋係好用回針調整方式去令到佢成個胸型係固定，因為太多中紋人，譬如你而家呢個膊係直嘅，其實呢度都已經係中紋人。咁呢個係我哋做處理好多工序時候幫佢裁翻高低膊嘅。如果你純粹想好睇咧，你就幫佢剪膊頭，但係佢就係啦，但係佢係啦。所以佢因為佢一邊高一邊低咧，就永遠都爭少少唔舒服嘅啦。但係如果佢係兩邊裁翻，譬如佢真係咁高低膊嘅，你同佢裁翻平衡咧，佢會。